我哋公司係好希望咧，就係話未來我哋喺中國，我哋能夠成為一個專注喺皮膚修復同埋疤痕處理嘅公司。因為目前嚟講，喺呢一方面嘅產品研發其實嚟講係唔多而大部分嘅產品咧就係側重於喺事後舉例啦，譬如話我疤痕已經出現咗啦，你修復。而我哋好希望嚟講就係話我哋能夠喺知識上能夠推廣多一啲啦，得嚟知道其實疤痕係可以預防，只要你喺個黃金期裏邊能夠應用我哋嘅產品咧，其實你嘅疤痕有90%嘅機會咧都係唔會出現嘅。咁何謂黃金期咧？其實黃金期就係話，當你譬如話你手術後或者受傷後傷口開始愈合嘅時間啦，喺個唔流血嘅情況之下 ，OK， 其實你已經可以開始應用我哋嘅產品康巴葉因為康巴葉係主要嚟講咧就係話能夠抑制咧我哋嘅肉芽增生，同埋咧我哋有另外一個專利就係抗老嘅專利，就可以令到我哋傷口咧能夠愈得快啲 ，OK， 加速我哋嘅傷口愈合嘅情況。我哋希望我哋嘅產品能夠幫助更多中國嘅患者，或者甚至全世界嘅患者。因為而家事實上嚟講喺市面上咧係冇一個產品咧能夠預防呢個疤痕嘅形成。而我哋嘅產品係大咁樣係打破咗呢個傳統，我哋能夠好有效咁樣預防到肉芽增生而減少我哋疤痕形成嘅機會。如果患者能夠喺適當嘅時間利用我哋嘅產品 ，OK， 咁你嘅疤痕形成嘅機會就大大減少。同埋嚟講咧，我哋會用多啲知識上嘅傳播，等好多人知道，喂，其實疤痕唔係一定係要形成嘅。做完手術之後，我哋係有方法可以預防嘅。我哋好希望我哋嘅產品能夠幫助更多中國人，甚至全世界人。